各位，爭取定抽水，建制派大作戰啊！史無前例自己修改預算案，派錢又加碼，係市民力量啊，定係？社會上亦都有非常之強烈嗰個訴求，咁我喺平衡唔同嘅考慮之下呢，係作出呢個決定。即係又計錯數啦，仲唔道歉？我諗嗰度有啲奇怪，你講嗰個提議。喂，你好快啲走添啦！咁多記者喺度，人哋等得好心急噶嘛。咁啊，退稅嘅要求咧，亦都係做得到啦。咁所以我哋係會支持呢個調整方案。西九新動力20幾個區議員嘅要求裏面，最主要嗰3點呢，喺司長嗰個回應呢已經係答覆咗。其實提出派錢就係新民黨同埋工聯會嘅，所以我哋一定會支持司長。司長呢能夠係採納大家嘅意見。咦，係你哋大家先？考慮到民情民意，作出呢個轉變呢，我個人都覺得而家做個香港人真係有啲自豪啦。多謝各位。個個變臉變得咁快，咁你哋究竟邊個早收3日風成功爭取啊？有啲人即係都會話，跟住話成功爭取派6000蚊，我哋就唔會認屎認屁嘅，即係話呢個即係一個政治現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政治大災難嚟嘅。係啊，好多人認屎認屁噶，民建聯一早掛晒 banner 話成功爭取啊，勁咯！自由黨又貼海報領功，唉，總之個預算案有你哋幫手就過硬禁制啦。但佢哋就唔係咁睇啦。政府呢係理念破產嘅，完全為咗民望派錢，為咗民望淨係箍建制派嘅票。有個偉大嘅城市，竟然有一個咁 cheap 鬥泥咁 cheap 嘅財政司司長，呢個係我哋偉大城市嘅悲哀。呢個政府呢，真係講得俗啲，係唔見棺材係唔流淚嘅。唉，係咁噶啦，即係話俾人聽，之前啲諮詢係嘥納稅人錢，嘥氣添噶，以後仲使鬼諮詢咩？如果我係司長，我會喺教育方面。嗱，呢啲廣告收得埋噶啦，唯一可以話俾你聽，咪就係原來有撇須就可以做財爺咯。留意見唔一定要留須嘅。